今日又同大家上話説我哋細個嗰陣時咧，呢啲紅色嘅日曆紙咧非常有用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細個冇錢㗎嘛，冇地方玩，咁咪只有玩泥沙啦。咁咪將嗰啲樹葉咧中爛晒佢，當係賣油。咁咧就倒俾啲人啦。啊，今日幾錢斤啊？7蚊斤，就係用紅色。跟住其他嗰啲平時嘅日子咧，黑色或者綠色嗰啲就當1蚊雞啦。所以咧好多時咧，我哋屋企咧啲日曆紙咧，紅色嗰啲咧全部唔見晒，搣晒。點解咧？因為出邊玩泥沙啦。咁咧，我哋咧曾經咧試過爬上樹喎，摘桑子。大家知唔知咩叫桑子啊？桑子即係而家好多時都有得賣嘅，又話補眼嗰啲咧。哇！有個朋友咧由個樹度跌落嚟，跟住咧下邊有啲釘嘅，哇慘咗釘。跟住我哋點咧？咁咧喺啲山野嘅地方有啲五爪金龍啊，將啲五爪金龍咧搓爛佢，跟住噏落隻腳度，又唔知點解以前冇破傷風嘅喎。咁啊，以前好多嘢都好好玩嘅。今日就係話當年啦。